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老周，好耐冇出片啦，咁都要同大家解釋下嘅，因為近排工作係多咗啲。嗱，以前咧我就好薄嘅，咁啊瞓得少，咁積埋咧，咁啊身體越嚟越差啦。咁而家唔得啦，年紀大就要唞翻多啲，工作適可而止，因為真係嘅好多我以前唔注意到嘅問題啦，即係譬如坐姿啊、行路嘅姿勢啊，咁啊一直都唔啱噶啦。加上積勞成疾，咁我真係唞咗一排嘅，唞啊真係唞喎，唞係連手機都唔睇嗰種，我要放低晒所有嘢，放鬆自己啊，俾自己唞下，咩都唔做，咩都唔諗，1個鐘。你可以係瞓覺，可以係攤喺度。呢種休息咧，我覺得係幫助都幾大嘅。咁如果有病，咁梗係需要治療啦。咁啊，之前我真係病咗一輪嘅，雖然唔算係好嚴重，但係經過我呢位好好嘅醫師幫我調理咗身體之後咧，成個人精神翻晒。嗱，我之前咧經常腰痛啦、頭痛、頸痛、腳痛、五臟六腑我都有事啦。而家醫好咗頸痛、腰痛，嗱對腳仲調理緊。我以前都唔知嘅個頭原來發脹咗嘅，摸上個頭皮咧係有層好厚嘅肉咁樣嘅。但係我揾 Doctor Lau 幫我調理咗之後咧，哇！而家個頭摸翻到骨啊，而家成個人精神晒啊，視力又好模糊嘅，成日都蒙查查咁睇嘢。咁啊，同埋個頭脹住咧，因為頸痛啊嘛，啲血輸唔到上腦啊嘛，個人係頭昏腦脹嘅成日都。不過好彩做完治療啦，哇！馬上成個人精神晒，視力亦都清晰翻。因為以前做嘢成日會打錯嘢啊、整錯字啊咁樣，因為就係睇嘢好難集中啊。好蒙啊！換過好多副眼鏡都唔得啊！即係唔係眼嘅問題啊，其實係個頭嘅問題。我成條頸咧都有倒魚，因為就係我姿勢唔正確咯，成日耷低頭做嘢啊，成日長時間望住個電腦唔喐啊，條頸耷低頭玩手機啊咁樣。嗱，點解啲人成日話腦霧咧？其實有可能係倒魚有關嘅。而家我哋個個行出街，唔好話坐緊車啊，行緊路啊都耷低頭玩手機啦。呢個習慣好差㗎，唔單止影響你頸椎啊，耷低頭係會壓住你啲神經血管嘅，咁長期係咁咪會有倒魚咯。嗱，大家你不妨留意下自己條頸有冇淤黑啦。我算係好嚴重嗰種淤黑，不過好彩有 Doctor Lau 啦。我之前咧就睇過佢幫我醫過條腰㗎啦。今次咧我條頸係痛到轉都唔得啊，成個頭好似俾個金剛箍箍住咁啊，好緊又暈又痛，咁最後都要睇 Doctor Lau 啦。Doctor Lau 因為收得都唔平㗎嘛，中間咧其實我睇過7個醫生，其實都冇一個可以醫得好啊！唔係話我睇一次就覺得佢唔好，係可能我咁講係冇斷咗嘅，即係可能同一個醫生我睇夠1年可能會慢慢好咧，一路睇落去咁樣，就唔係話佢哋冧症啊。不過真係我睇完佢哋一次，我係冇好轉，仲惡化咗，咁我梗係唔會幫襯佢睇第2次啦。嗱，我早排頸痛，我一開始睇急症唔得，試過針灸唔得，走到返內地睇中醫唔得，正骨嗰啲治療又唔得，西醫嗰啲衝擊波啊、物理治療都唔得，佢只係舒緩你10零20分鐘，隔咗1個鐘頭之後又痛返，試過咁多個唔得，咁最後都係死死地氣揾返 Doctor Lau 咯。咁做咗1次調理咧，個頭就即刻唔痛啊，好咗80%㗎啦。但條頸嗰啲骨咧仲有啲緊嘅。即係我左右喐嘅時候咧，都有啲聲啊，啪啪聲咁樣嘅。咁啊，佢教我個頭頸應該點樣移動就可以舒緩咯。因為有啲技巧嘅，原來唔係就咁向左向右轉就得嘅，要有少少打側嘅，唔同角度嘅活動咧，先至可以令到你每一節嘅頸椎啊，即係第4、第5、第6、第7、第8節咁樣數落去啦嚇。要唔同角度轉動先可以鬆到佢嘅。呢啲都係 Doctor Lau 教我嘅。OK。到我做第2次治療咧，我覺得好咗98%㗎啦，即係而家係完全唔痛啊，只係間唔中條頸仲有啲咳咳聲，但係冇事嘅，完全唔痛。第2次咧就係同我做一個頭療啊，就係令我發脹咗嘅頭通翻晒啲神經，咁啊成個人都精神晒。所以咧我係好推薦大家去睇 Doctor Lau 嘅。嗱，片嘅內容嗰度咧，我有寫佢個 Facebook 專頁㗎啦，自己去預約揾佢。Doctor Lau 佢有啲獨特嘅手法，就唔使開刀、唔使打針、唔使食藥都可以醫翻好你。咁佢醫嘅當然唔係一般嗰啲傷風感冒啲普通病啦，
佢同我講咧，佢係專醫嗰啲奇難雜症嘅，即係譬如你經常個身體會痛，但係唔知點解，可能你係舊患，可能係骨傷或者係啲筋膜發炎，咁你俾佢睇睇，其實佢望你檢查下，佢知道你係邊度出咗事㗎啦，好勁啊呢個 Doctor Lau。我初初識佢都係咁啫嘛，佢望我兩眼，見我行路姿勢，佢話你個盤骨腰椎間盤突出喎，哇，咁你都知？係啊，我睇到你長短腳啊嘛。唔係，哇！你對眼 X 光嚟㗎，咁你都睇到，咁啊最後俾佢檢查下，真係，咁我都半信半疑嘅。第一次揾佢醫條腰嘅時候，但係做咗1個鐘嘅治療啫，我條腰即刻唔痛，好神奇。即係，但我相信好多識正骨嘅中醫師咧，都識得處理呢啲問題嘅。只係我覺得好多醫生係會擔症啊，或者只係頭痛醫頭啊。譬如我盤骨有事咁啊。佢會幫你舒緩咯，物理治療都係㗎，幫你舒緩你嗰個痛嘅地方。但係我從來未見過一個醫生佢係全身咁幫你調理。嗱，呢樣嘢我問過 Doctor Lau 嘅，佢就話因為咧你啲骨移咗位，咁如果冇錯，佢幫你移翻正係得啊，你馬上唔痛啊。但係你移翻正嘅時候，你其他嘅關節，譬如你膝頭哥、你嘅膊頭、你嘅頸、你嘅腰椎，都會令到你個盤骨再突出翻㗎嘛。所以佢係要一節一節咁樣全部幫你扣翻實、推翻正先得啊！哇，咁嗱，雖然我覺得阿 Doctor Lau 佢唔係收得平啊，但係佢幫你做晒全個人全身喎，咁啊抵嘅喎。其實我覺得佢講法合理嘅。譬如好多醫生啦，即係我唔怕得罪講句啊，啲西醫，喂，你傷風咳感冒啊，咁食藥哦，咁食藥其實只係令你個身體發熱嘅啫嘛。咁大家都知㗎啦，成日坐梗係唔好㗎啦。咁但係久而久之你就會腰痛、盤骨痛噶嘛。如果你係睇中醫或者睇骨科啦，照埋 X-ray 啦，佢都係話俾你知，係咯，你腰椎間盤突出咯，你個盤骨斜咗咯。如果你睇跌打嘅，咪就係幫你打你痛嗰個位咯。但係 Doctor Lau 話唔係嘅，係你成個人都有問題嘅，你腳啊、你膊頭啊、頸啊，係因為長期都係彎曲啊、伸得唔正啊，或者成日都唔喐啊，先至影響到你盤骨㗎。所以咧，我記得我第一次俾佢做治療嘅時候咧，係全身俾佢喐過晒啲骨嘅。其實都已經2年前㗎啦，我到而家都冇腰痛，真係好感激佢呢樣嘢。嗱，橫掂都係啦，我講埋對腳啦。呢張相就係我其中一隻腳嘅情況，咁已經係做咗2次㗎啦。頭2次因為冇影到相啊。嗱，我見到係比之前係淺色咗嘅，咁日後我都會 keep 住揾 Doctor Lau 做隻腳嘅。咁如果我做多一次，個顏色又再淺啲嘅話咧，有好轉啦。我再影啲相俾大家睇下。咁咧，我以前就唔係好敢揸車嘅，因為隻眼視力越嚟越模糊啊，有老花啦嘛。咁同埋成日網上面睇好多嗰啲交通意外啲片咧，我自己都驚啊嘛。睇得多就唔敢揸噶啦。以前成日揸車嘅時候會發惡夢噶。咁啊，最近香港又唔知咩事啦，接二連三幾單交通意外。即係嗰啲畫面都幾震驚下嘅，你後生女30零歲咁啊，拜拜咗啦。仲要嗰個死狀都幾恐怖啊，冇對腳。咁有一啲後生女鐵騎士冚咗人哋貨車尾板。雖然咧，即係我都揸車好多年啦，但係我都係唔係好中意揸車，好大心理壓力啊。加上自己身體唔太好啦，可免則免。嗱，而家最近咧，我對眼清晰翻咧，可能話唔定揸翻啦嚇。嗱，近排我少出片嘅原因咧，都係因為咁，真係要休息，同埋我都少講時事嘅嘢啦。除非嗰個話題好 ad hoc，我有啲特別嘅觀點想同大家分享啦，都係由其他 YouTuber 講啦。今日介紹一條新嘅頻道，香港美容業協會創會主席葉世雄 Nelson 嘅一條新開嘅 channel 啊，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即係因為喺美容界就個個都認識佢噶啦。佢以前都有喺新城電台嗰度開咪講美容嘅。嗱，我賣下廣告啊，呢條 channel 除咗講美容之外咧，都有講一啲時事嘅話題嘅。所以咧，我而家少做噶啦，等 Nelson 講翻多啲，希望大家多多訂閱支持啦。好啦，今集就咁多，之後繼續同大家講電影，拜拜。